Hello，大家好啊！今日我哋就嚟講呢隻鳳凰炎光啊，Phoenix Flare 啊，咁就係一隻防禦型陀螺啦，咁就同以前嗰兩隻鳳凰就唔太一樣啦。咁同埋啊，今次就係第一次 Booster 出現金屬塗裝嘅陀螺嚟嘅，係啦。咁好，個包裝盒唔重要，咁我哋講正題啦。咁今次就 Phoenix Flare 啦，咁鳳凰炎光嘅，唔明點解譯做炎光啊嚇，我一直都以為譯做閃焰嘅。咁拆開啲件就咁樣啦，文章就鳳凰就冇乜用噶啦。咁同埋呢一批文章好鬆，唔建議用。講完，跟住鳳凰嗰個攻擊環啊，Flare 啊，我以為譯做閃焰嘅，點知係炎光，咁就係15枚印去進行分散對手嘅攻擊，同埋可以進行連續嘅反擊啊。係啦，就係一個防禦型嘅攻擊環啦。咁你見到今次嘅設計都唔同咗啦，就係黑色嘅，係啦，咁就係黑暗鳳凰啦，係啦。但係有冇呢個實力咧，就睇下就知噶啦。咁同埋咧，呢度好似一隻鳳凰眼睛咁樣呢，真係成隻鳳凰喺度，三隻鳳凰刻咗喺度咁樣嘅，係啦。個攻擊環設計係好有巧思嘅，咁但係啊，反轉你見到係康森嘅，係啦，康森嘅，咁就重量係點呢？就不用太期待。講完，咁跟住嗰個 Assist Blade 啦，Cillian 啦，就係 set 啦，咁佢就係有12枚印啊，去進行一個連續攻擊同埋分散啊。咁但係你見到就好高嘅，其實呢個高度係同 W 一樣嘅，係啦。咁但係佢個形狀就冇 W 咁優秀啦，係啦。咁會唔會攞出嚟用呢？就大家都心知肚明㗎啦，係啦。咁980唔講啦，唉，真係出咗幾次嘅，都真係明嘅。鳳凰係出9系列嘅，咁但係就980真係過時得滯咯，係啦。咁最後 WW 啦 Wall Wedge 啦，咁其實就係 W 底再加上呢個牆壁啊，係啦，就好似 Wall Ball 變咗個尖腳底咁樣啦。咁就係個支撐力會比較好嘅，咁應該防禦型裏邊都算係 OK 嘅一粒啦。但係佢都係加高咗1mm咯，係啦，呢個就係佢弊病啦。否則呢粒 WW 應該都幾勁嘅會，係啦。咁磅個重先，係啦。好，個攻擊環係31.4嘅，咁係啦。個文章我唔磅啦。咁呢個輔助攻擊環就6.6，咁就比起 W 仲要輕啦。咁就用唔用都大家明嘅啦，係啦。咁呢個又係啦。咁最後軸心就有2.5，咁將成隻組裝埋一齊啦。咁兩件真係唔太重要嘅 pass 我唔磅啦，係啦。咁將所有嘢組裝埋一齊就會係8.9g 嘅，咁呢個重量就真係爭啲啦，爭緊啲啦。咁冇辦法啦，咁你攻擊環先得個31.4，咁其實相比天馬跟住太陽啊嗰啲就真係輸蝕咗嘅，我覺得。咁就點樣都呢隻鳳凰嘅實力。咁好，我哋而家即刻去試下先。
對戰完翻嚟啦，咁講啲感想啦。咁呢隻鳳凰就真係唔好講啊。咁就題外話啦。咁之前喺1月個新商品咧，咁有位網友就留言就話，即係之前 UX 嗰隻鳳凰變咗火雞噶嘛實力。咁我就咁話答嘅，咁就話呢隻鳳凰我斷估就喺 BX 同埋 UX 嘅鳳凰中間嘅實力嚟講，咁就希望唔好變炸雞啦。咁但係事實上就證明咧，我真係諗得太美好啦。咁就呢隻就唔止係炸雞啊，仲要係加 KFC 最經典嘅家鄉雞嘅質素嘅炸雞啊！係啦，真係嘅，真係 KFC 炸雞啊！係啊，冇辦法啊，真係我都唔知點講好啊！我完全係滿口吐槽啊，係咁就拆開啲件講下啦。咁成身都真係，唉，唔知識點講啊，大佬咁。文章鬆到死，咁你個虛位大，咁一定係掉走佢噶啦。咁跟住你見今次呢個炎光嘅攻擊環呢，佢個損耗性冇話想象話特別高嘅，咁但係佢個金屬塗裝又唔算厚，佢對偷空咁輕呢，其實你想上場都難嘅。咁話晒，就算你而家話焗住你攞3隻 CX 出嚟呢，真係排隊都未輪到佢嘅，我覺得係啊，真係排隊都未輪到佢嘅。咁所以冇啦，呢隻炸雞啊，我都唔識點救佢啊，係啦。咁跟住Zedazillion啦就更加搞笑啦。咁今次嘅主要係受攻擊嘅部分真係 Zillion。咁你見呢度都白化晒啦，係啦，白化晒啦。咁頭先啲隕石青龍啊、木乃伊啊，咁一嘢撞落嚟都係個 Zillion 擋住嘅。咁但係 CX 本身已經有高嘅弊病啦，咁你仲要係最高嘅部件集合埋一齊咧，咁就真係你唔使玩噶啦，我覺得。咁你又唔係好似魔犬咁樣個 W 咁圓可以頂到兩嘢，咁你今日全日落嚟都淨係得1分，仲要喺鳳凰飛翼嗰度攞，咁我都唔識點講。係啦，最高分擺到明係符碌嘅，咁980又係掉鬼咗佢得噶啦。講完，咁今次 War Wedge 咧，咁我覺得係有啲失望嘅。咁點解咧？因為本身以為呢粒底嘅支撐力係好好嘅，咁但係可惜啦，16齒咁，再加上加高咗1mm，就完全令佢敗筆啦。咁就因為始終佢即使係防傾側都冇用啊，係啦，都太高咧，俾人打個持久力都唔夠玩啊。係啦，再加上呢一底係好容易抽底嘅。咁其實隕石青龍定係鳳凰飛翼啦，我唔記得咗。咁就有一次就係連打都未打咧，就想打已經自爆咗啦。係啦，咁我都真係好無言啊嚇，嗰句真係咁嘅。咁呢隻鳳凰真係只可以咁講咯，你出得 booster 先有人肯買咯，我只可以咁講。因為真係嘅，如果你係出去玩嘅朋友仔，淨係 for feel for 出去玩嘅朋友仔咧，呢隻我覺得係完全可以跳過嘅。for 收藏型嗰啲人，我覺得你可以買一隻嘅，係啦。咁但係就唔太值得咯，呢個價錢我覺得。咁因為呢5件部件，我除咗 War Wedge 覺得好少之外，都真係唔知點搞啊！其他嘢係啦，咁就是一隻真係切頭切尾嘅炸雞啦。講完啦，真係，唉，都冇嘢好講嘅呢隻鳳凰，係啦，真係鳳凰變火雞，火雞變炸雞，咁就炸雞唔知下次會變咩雞呢？定係連田雞都唔係呢？我都唔知啊！唉，係啦，咁條片就嚟到呢度啦，咁下個月就出個豪華版抽包啦，咁嗰盒嘢就如果你有買過限量版嗰啲人呢，就唔太值嘅，因為啲配件都好難咁。除咗大件面同埋左龍面、黑左龍面係比較有用之外啦，同埋粒衣底，咁其他就真係你中意啦，就有愛就收，冇愛就算啦。咁我亦都好清楚咁喺度講啦，咁下個月嘅新商品我係唔會開箱嘅，係啦，咁所以真係唔知幾時可以再見面啦。好，條片嚟到呢度，我哋有機會再見，拜拜。